喺農村咁樣嘅環境嘅地方，拉叔係嘛？係想問翻咧，今日見過三個政黨啦，咁三個政黨嘅回應，你自己有啲咩感受啊？咁樣就最令我失望咧，就係民建聯咧同埋工聯會啦，因為佢實際上都冇一個正式發言或者議員嘅資格冇啦，就民主黨咧會支持我哋，咁就佢至於聽日投票意向係點樣咧？佢都話要下晝咧先至可以決定得到。咁你對於即係民主黨嘅人支持你有咩感受？咁我哋當然就即係成個菜園村啊，或者係大角咀啊、華景山莊啊嗰啲咧，都非常失望咯。冇理由話一個政黨連見下都冇乜嘢，我哋好和平嘅。即係佢有咁嘅責任接見我哋咧，無論佢投票如何都好，或者反對或者同意好，咁佢都應該出嚟見我哋嘅。我哋又好和平咁嚟見佢嘅，又冇咩暴力嘅傾向。咁我哋覺得好奇怪啦。佢應該為我哋即係市民或者居民咧，就係講嘢噶嘛。咁我哋有意見咧，一定要反映俾議員知啊嘛。議員代表居民啊嘛。咁佢唔能夠做到呢一點嘅，令嗰啲居民好失望，市民都好失望。以前就有，不過咧經過呢段事幹之後咧，就起碼呢幾個地區嘅居民咧，佢都會有一個懷疑啦。即係由投票嘅時候咧，開咗啦。我哋呢個發一個全港反民建聯運動，我係華景山莊嘅知唔知啊？即係如果佢出賣大角咀嘅居民，我哋今日跟隨其他嘅團體去咗3個政黨啦，係民主黨咧就有2位區議員接見我哋，咁呢啲無論係禮貌又好，乜都好，我哋都好感激。咁我哋雖然未有答案，咁我希望佢哋應該知道點樣投票啦。但係工聯會咧，我哋就連門口都入唔到，因為佢哋砌咗一個人牆，一路咧又冇人嚟睬我哋。不過都有個秘書長叫咗落嚟接咗一封信。最失望就係民建聯啦，不過呢個都係意料中㗎啦，因為通常都係佢哋講一套做一套嘅。冇錯。嚇。係，咁你自己即係對於佢哋咁樣嘅唔接見，甚至乎頭先都有吞埋線咁樣啦，你自己有啲乜嘢嘅睇法啊，或者係你以後嘅投票會唔會即係係咯點樣投法啊咁樣？我從來未投過佢哋票，以後亦都唔會投佢哋票。如果有人問我意見咧，我叫佢將嗰張票掉咗佢好過。永遠都唔好投佢票。唔好掉，唔好嘥，我哋選第2個幫市民嘅。多謝你。有晒㗎，有電話有 email 乜都有。